本節目涉及危險動作、個人意見及垃圾特效，切勿模仿，敬請觀眾留意。唉，マヨネーズが足りないんだけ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想分享下點樣整一個蛋黃醬嘅，咁事不宜遲開始啦。好，咁睇完呢一個十分之沉悶嘅過程之後呢，我哋可以介紹下個材料啦。咁材料有蛋黃、芥末、白醋、菜油、檸檬汁、鹽、胡椒。雖然呢度見唔到，但係愛嚟調味嘅。咁講得蛋黃醬啊，梗係不能不提呢個乳化作用啦。咁點解啲油同啲醋會溝得埋呢？咁就其實因為個蛋黃裏邊有卵磷脂做呢個乳化劑，所以就可以溝得埋啦。好，開始做啦。咁首先我就會加咗蛋黃啦、芥末同埋白醋落去，攪勻咗先嘅。咁你見到啦，我個兜咧就揀得唔係咁好嘅，就因為咧唔夠弧形啊，弧度唔夠高啊，咁就冇咁好打嘅。咁我自己就揀錯兜啦，咁我就希望你哋就可以揀翻一個啱你哋用嘅兜啦。咁點解要將濕布墊底呢？咁就因為陣間要落菜油啦，一隻手落油，一隻手繼續發啦。咁就希望佢唔好周圍喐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陣間搞下嗰陣時整跌咗成兜嘢呢，咁你就可以順便幫你屋企進行清潔嘅工作。咁所以我認為鋪翻塊濕布落去呢，係可以預防呢個情況嘅發生嘅。咁如果呢，你有多一個人嘅話呢，咁你就可以唔使用濕布啦，叫佢借對手俾你。一個負責攪勻佢，一個負責倒油，前提係有人肯幫你嘅話。咁至於點解之後會黑畫面嘅呢？咁就係因為咁搞好之後呢，就落菜油啦。咁想講翻，其實乜嘢油都可以落嘅，除咗地溝油啦，哈哈哈，唔好笑。咁我自己個人就比較偏向用翻菜油啦。咁因為佢嘅油味呢就冇咁重。咁我屋企咧平時咧就用開橄欖油嚟煮嘢食啦。咁我發覺咧橄欖油陣味咧係有啲重嘅，咁所以我就選擇用菜油啦。好，到我有翻意識嗰陣時候，喂，搞掂晒咯，有冇搞鬼錯啊？咁因為我想個 mayonnaise 有啲酸嘅味道啦，所以我加咗少少嘅檸檬汁嘅，之後可以加埋啲鹽胡椒，咁當然唔夠啦。咁因為 mayonnaise 咧主要嘅成分係油啦，咁油點樣溶鹽呢？咁你就需要俾耐少少嘅時間，咁你需要攪勻佢啦，同埋俾耐少少嘅時間去等佢沉澱一下。咁如果都係唔夠嘅話，就可以繼續加啦，但係千祈唔好一次過加太多，如果唔係個 mayonnaise 會好鹹。咁落完味之後呢，咁我就建議呢，就用菜嚟試味嘅。咁因為我平時打開嗰啲 mayonnaise 呢，都係用嚟點沙律食嘅啫。咁我就拜託我阿媽喺街市買咗啲沙律菜返嚟啦。咁呢棵應該係羅馬生菜啦吓，應該，唔肯定。咁我又唔係呢一方面嘅專家，咁我手頭上又冇呢一種資料可以提供到俾大家。至於點解唔搵埋資料呢？做法雖然唔完美，但係可以接受啊，仲有改善嘅空間嘅。咁我呢就選擇將佢一塊一塊搣開啦。咁有類似大細嘅話就 group 埋一齊啦。咁就切開一半，再切到一口嘅 size 啦。如果你覺得嗰個一口嘅 size 都係太大嘅話，就再切一半啦吓。咁呢度有幾個非常之錯誤嘅示範啦。第一把刀已經崩咗啦，同埋呢把刀本身係唔鋒利嘅，咁就會令到我哋工作嘅風險大大增加。咁第二啊，我哋可以見到呢條友呢就冇剪過指甲嘅，十分之唔衛生啊。第三啊，嗰幾隻屈曲嘅手指呢，就好彩冇咁近把刀，如果唔係呢，就一早切爛咗隻手指啦。所以呢，呢個係個錯誤嘅示範，所以千祈唔好試啦。咁大家都可以撳翻個 Ctrl 加 W 呢，咁就可以結束呢條影片啦。好，切好晒之後呢，
咁我哋就可以攞去洗啦。咁點解一早攞去洗呢？咁就係因為啊，切完之後先攞去洗呢，係會好洗過你成棵就咁打入去，用水洗之後切。切嗰陣時，棵菜咁多水，又整濕塊砧板啊，咁唔係每個人都係用膠嘅砧板嘅，我相信應該好多人用木嘅砧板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個人認為切完再攞去洗呢係會比較好啲嘅。咁呢度分享一啲嘢俾大家啦，咁好簡單嘅啫。因為而家夏天啊，周圍多天口慶啊，好鬼熱噶嘛。咁沙律呢就應該係唔會俾啲唔爽嘅你嘅。咁至於點樣保持佢爽呢？咁就梗係擺入雪櫃啦，或者你洗嗰陣時呢就用冰水嚟浸啦。咁你都可以幫呢個菜呢保持呢個爽度嘅。咁 mayonnaise 都係一樣啦，個 mayonnaise 太熱係會化嘅。咁沙律係一個 cold kitchen 嘅食品嚟噶嘛，咁就當然全部都係凍嘅食品啦。呢度順便都講一講啦，如果你個 mayonnaise 化咗嘅話呢，咁你可以攞多一隻嘅雞蛋黃啦、芥末同埋白醋，再打過一次啦。你舊嗰個都可以留得翻嘅。咁個程序呢，又係芥末、白醋、蛋黃溝勻咗先啦，之後就開始慢慢咁落你化咗嘅 mayonnaise 落去啦。咁就記住要不停攪拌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咁你就係掛住倒油又唔攪佢呢，佢係有機會會化開嘅。最後加翻適量嘅菜呢，同埋醬撈埋一齊，咁就食得啦。其實我自己錄嗰陣時，翻聽自己把聲，我自己都頂唔順啊！唉，真係。